大家好啊，我係華記啊。尋晚咧就喺立法局有個暴動、非法佔領同埋好嚴重嘅刑事毀壞。咁啊，而家就做咗全世界頭版啦。今日咁，我想講翻咧，就尋日睇直播啦，我哋都覺得好谷氣、好心痛、痛心疾首。咁我今日咧就請咗半日假，就專登咧就喺大嶼山白公鴨一條氣行上嚟。咁咧行上嚟嘅時候好憤怒，咁啊上到嚟行到鋸晒嗰條氣。咁啊而家就想同大家冷靜分析下幾個。暴徒侵佔立法局咧，我就唔使多講噶啦。咁我今日主要係想講咩咧？就係講下咧，尋日咧有啲暴徒咧就係話，喂，一生人只有一次機會佔領呢個立法局，同埋咧而家就好憤怒，因為咧就犧牲咗3條人命。咁咧我話俾大家聽咧，重申呢3條人命咧係泛民用洗腦嘅方法，令到啲年青人以為自己去跳樓犧牲自己咧係會變烈士，犧牲先愛完成大我嘅精神咧係可以延續落去。咁啊做埋啲傻嘢自殺，從來都唔係香港政府，從來都唔係建制派害死啲年青人嘅。我重申一次，從來都係泛民去害死啲年青人。咁我想講講咧，就而家香港咧，我話俾你聽，我今日喺白公鴨一條氣行上嚟，上到嚟咧，我就飲咗呢一支水，我飲呢支水咧，我覺得好幸福同埋好舒服。咁我想話俾大家聽，而家嘅香港定繁榮係我哋上一代嘅人咧，好辛苦咁樣積蓄落嚟先有今日。咁如果你啲年青人你唔知道有幾辛苦嘅咧，你可以好似我咁樣啦，你一條氣。你由大佛又好，白公鴨又好，行上嚟鳳凰山頂，跟住再飲呢一支水，你又覺得，你就會感覺到少少啦，就係點樣得來不易。你喺屋企飲支水咧，涼住冷氣咧，你唔覺得係一個珍惜嘅。你上到嚟鳳凰山咧，飲支水咧，你係覺得咧呢支水咧係幾咁幸福。好啦，我想講講咧，就尋日咧有幾個泛民議員咧，好卑鄙無恥嘅。點解咧？就第一個咧就要數呢一個林卓廷。同埋呢一個毛孟靜，示威者去衝擊塊玻璃嘅時候咧，毛孟靜衝埋去咧就貓哭老鼠假慈悲假人假事，喂唔好衝啊，坐10碌8碌噶。個示威者嗌佢，喂你教我噶大佬，你出賣咗我啊！你明唔明啊？佢咁樣講，跟住林卓廷仲好笑啊，高佬一跪喺度嗌啲示威者唔好衝，喂係你，從來都係你教啲示威者衝嘅大佬，你唔好做戲啦。好啦。跟住咧，嗰個莫乃光仲好笑，佢就話咩啊？This is ridiculous. How can the police hand over？ 喺立法局嗰度嗌啲警察唔好執行職務。好啦，咁咧而家個立法局真係冇執行職務啊？點解咧？因為咧出邊咧成千人去衝擊立法局，要衝入嚟，入邊得30-40個防暴警察。如果佢一衝入嚟，防暴警察抵擋。千幾人衝埋去，佢哋全部傷人17嘅，攞啲鐵枝插落去啊！大佬，啲警察死嘅，俾佢插死嘅。咁佢啲警察，你見到咧，啲示威者嘅裝備係靚盾牌，全部有晒準備。你知唔知？如果真係衝埋去，警察硬擋，佢最後得一個方法就係開槍，一開槍射死人或者射傷人，又俾泛民攞咗嚟做新聞，就話警察拘捕一啲手無寸鐵嘅和平示威者。你知泛民一貫嘅作風就係咁做唔敢認，行為出賣咗個成敗。再講呢個張超雄，7月1號知道有一個咧中年人咧喺度影相嘅時候咧，俾一紮年青嘅示威者毒打，撳喺地下嗰度揾隻踭嚟鋤落個背脊，肋骨都斷幾條。跟住張超雄咧就冷眼旁觀，袖手旁觀，咁咧佢就放水俾啲示威者打呢個人。咁佢咧喺呢個立法局訪問嘅時候咧，佢就話政府放水。我話俾你聽啦，呢個張超雄真係最無恥嘅。你自己放水俾人就話政府放水俾人，即係你係完全咧就行為出賣咗佢性格。大家睇佢做啲咩得噶啦，唔使睇佢講啲乜嘢。仲好笑咧就係訪問一個叫做咩許智峰。喂，佢話咧尋日嘅非法佔領咧就合唔合法咧，就要睇下我哋點樣評價。喂，睇下點樣公眾評價，唔好笑死人啦，大佬！許智峰喺立法局搶個女職員手機，侵犯立法局一個女職員，咁基本上佢個行為已經教晒啲示威者。你有乜理由訪問一個搶人嘢、侵犯女職員嘅人，問佢啲示威者侵落立法局啱唔啱？你咪就好可笑啊！呢一個咁嘅張超雄、許智峰
猛症，全部咧都係講一套做一套，主要做兩樣嘢，第一抽水，第二割席。咩叫抽水同割席咧？得停咗個逃犯條例，佢哋就抽啲示威者水，就話係佢功勞。咩割席咧？喂，尋日嗰啲暴徒啊，唔係我哋7日遊行嗰幾廿萬人嗰啲人嚟噶。喂，你知唔知尋日有一個好好笑嘅地方就係6月30號，我咧就撐警大遊行，大家都知道譚詠麟、梁家輝都出嚟撐啦，係咪？好啦，跟住嗰晚嗰啲示威者已經係唔妥噶咯喎，喺樓下嗰度咧，喺7月30號晚咧，已經咧就封咗條龍和路喺度示威噶啦，已經玩咗成晚噶啦，啲差人俾佢哋。跟住朝頭早咧，升旗禮玩到個升旗禮咧，喺15年嚟首次喺室內進行。佢係走去換咗特區政府嗰支區旗，換咗黑旗。呢個咧直情係立竿起義，造反啊！要推翻全個政府啊！我聽到尋日個行為，換咗支特區政府嘅黑旗上去金紫荊廣場，有冇搞錯啊？好啦，換咗支黑旗喺特區政府咧嗰度做升旗禮啦，喺灣仔嘅室內。跟住咧，尋日咧再發生咗啲咩事咧？就係啲示威者去佔領呢一個立法局嘅時候咧，有個前議員叫做鄭松泰，穿針引線帶路啊！嗰啲示威者唔識路噶嘛，佢咪帶路走去破壞啲建制派議員辦事處啊，破壞立法局嘅人像啊、logo 啊！你甚至乎咧有啲好無恥嘅建制派呢個好無恥嘅泛民議員啊，特別係民主派啊，佢咧就話太陽花運動我參照呢一個2014年嘅台灣，喂，你唔好笑死人啦！太陽花運動人哋佔領咗幾日，係冇去刑事毀壞噶，冇攞個噴漆咧去噴人哋個頭像，佢冇毀壞咧台灣立法局嘅任何嘢嘅大佬，佢淨係純佔領嘅啫。你尋日嗰班直情係好嚴重嘅刑事毀壞、非法佔領立法局，兩回事嚟噶。即係大家你千祈唔好俾自己有個光環啦。所以我想同大家講咧，呢啲一切嘅行為咧，特別係咧喺呢一個立法局尋日咧，佢哋佔領嘅時候咧，即係喺佔領之前咧，衝擊之前咧，泛民有幾廿萬遊行嘅。咁其實呢個係好強大嘅支援部隊。佢遊行完成嘅時候咧，喺立法局示威嗰班咧就不斷呼籲泛民嗰條隊咧，啲人就去嗰邊支援同幫手。咁其實佢都係鼓吹咧啲人咧去暴動，去傷害立法局，去衝擊立法局。大家如果你覺得喂呢班人要割席嘅，你哋如果覺得自己係有仁義道德嘅，你呢一班泛民去遊行，點解嗰啲人去衝擊立法會嘅時候，你呢班人唔行使香港嘅公民責任，行101拘捕令啊？即係其實佢哋可以制止呢一班港獨或者係激進分子去做一次違法嘅行為。你如果呢班泛民遊行嗰班你係縱容佢嘅，你哋都係幫兇，好坦白。即係你唔好講到咧，一去到呢啲關鍵位，你哋即刻割席噶啦，同呢班人。但係呢一班後生仔係俾你哋教壞晒，以為去衝擊，以為去跳樓，以為做烈士就係頭頂有光環，全部都係人民英雄。我話俾你聽，就係因為俾你哋泛民洗腦啊嘛，你哋泛民就係一貫嘅作風就咁做唔敢認啊嘛。所以而家我睇到香港政府咧，尋日咧佢係仁者無敵，尋日係冇攞過咧清場嘅時候咧冇勾過一個人，啲人走晒啊嘛。如果佢覺得自己啱啊，就好似台灣太陽花運動咁一路靜坐到尾啦，佢就係驚啊嘛，心開啊嘛，咩一齊嚟一齊走啊嘛。喂，你估而家你去泰國啊，人哋個水浸嗰個山窿嗰度，你去營救人哋，一齊嚟一齊走啊？你梗係犯法啊，同打家劫舍咧係冇分別嘅。咁所以咧，我想喺度俾大家知道，尋日香港政府嘅行為咧，我覺得有高人指點，因為非常之克制，佢行咗人生最大嘅智慧，放下同包容。尋日直情林鄭係咁樣啦，天子犯法與庶民同罪。尋日明放生你班示威者，喂，俾你一次機會好啦，你唔好再嚟啊，大佬！尋日如果一拉你就坐10碌8碌，社會係更加撕裂。其實尋日就好容忍、好包容噶啦。即係我建議咧，有啲示威者咧，其實你得兩個方法咧，一係你就即係你俾人影咗相睇到嘅，你真係離開香港，或者咧你就去自首，因為自首你去減1半嘅刑期。咁所以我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尋日嘅事件咧，令到今日全世界未來呢幾日咧，都係世界頭版啦，甚至乎俾特朗普就攞住我哋香港
尋日嗰個遊行示威就話喂，有啲人唔俾香港自由，全部都歪理嚟噶啦，即係你特朗普都係要挾人哋習近平啫，即係要挾我哋國家領導人啫。咁所以其實我哋香港咧，我想清晰啲年青人就唔好俾人洗腦，做好自己。咁咧因為尋日單嘢最谷氣，咁我想咧就講個笑話，就希望咧啲朋友聽到咧就開心啲。嗱，呢個故事咧就係純粹係虛構嘅啫，咁咧就係假嘅。但係呢個故事咧就係想講下今日嘅泛民咧，佢點樣用啲咩藉口咧去掩飾佢哋嘅行為咧係公義嘅，明明係歪理，佢就講成係道理；明明係違法犯法，佢講到自己冇犯法。嗱，我呢個故事虛構嘅，同大家講下個真係笑話啦。呢個笑話咧就係有一單強姦案，嗰個疑犯咧就係林卓廷。咁啊，林卓廷咧就強姦咗一位未成年少女。咁強姦咗呢個未成年少女嘅時候咧，佢個過程就係粗暴，同埋咧侵害咗佢嘅人身安全，打到佢遍體鱗傷，人唔似人，鬼唔似人，鬼唔似鬼。好啦，跟住咧佢作咗呢個行為之後咧，點樣去包裝佢係合法咧？第一個出嚟去獻計嘅咧就係當年咧，即係舊年啊，阿釘書機林子健嗰單嘢咧，即係釘到成身釘嗰單嘢咧，咁啊李柱銘就獻計，就係話喂，你要話呢個女仔撞邪，你咧林卓廷係驅鬼大師，因為佢撞邪，你要進入佢嘅身體嚟將佢嗰個靈魂咧就驅趕出嚟，將嗰個邪靈啊驅趕出嚟，咁你咧林卓廷咧就合法進入佢身體啦。然之後咧有一個民主女神就係陳方安生，佢就獻一條橋，佢就話喂，點解要毒打到呢個未成年少女遍體鱗傷？就係因為呢個靈體喺度反抗，必須係予以極刑咧咁樣傷害呢個女仔咧，咁呢個咧邪靈先至會受犯，就反抗唔到。好啦，跟住仲有個張超雄幫口喎。其實呢個女仔都唔啱噶，因為你大熱天時着 T 恤牛仔褲貼身嘅，咁咧你啲身材靈光浮凸，咁你令到阿林卓廷咧色心起，佢就會強姦你，好似人哋啲咩印度啊、伊斯蘭教啊、伊朗啊嗰啲咁嘅地方咧，就係要着到好似嗰啲黑寡婦啊，得對眼出嚟，成身包到冚黑色，由頭包到落腳趾尾嗰啲，你應該着嗰啲衫出嚟，阿林卓廷咪唔會侵犯你咯。咁呢三條友咧就講咗呢幾條計，就俾阿林卓廷，其實你就係一個強姦犯，其實你就係一個傷人17嘅嚴重傷害一個犯人，你講乜嘢都開脫唔到你罪。你唔好以為成日洗佢腦，將佢咧變成好似邪教啊、咩阿摩真理教啊、嗰啲咩摩門教啊，全部咧將佢哋嗰啲青少年咧毒到佢好似咧中咗毒、撞咗邪、變咗僵屍咁，完全都唔知道自己咧嗰個行為做啲乜嘢，嗰個思想係想啲乜嘢。根本上你泛民咧就每一日咧就喺度毒緊嗰啲我哋香港好純真嘅青少年，全因為你班泛民嘅議員咧係毒到香港，成日咧就喺度包哭老鼠、假慈悲、假仁假義。你哋喺議會提供不合作運動，喺議會做一啲暴力嘅衝擊，喺議會做一啲不合作嘅運動，全部係教壞細路。而家啲細路咪全部跟晒你咯，跟住你去到埋門一腳，你就求人哋話唔好，你唔好笑死人啦，泛民係嘛？所以咧，我講呢個笑話咧，希望大家咧可以開心啲。以上故事咧純粹虛構。咁啊，林卓廷咧，你又唔好出嚟私信俾我啦吓。好，咁今日講到咁多先。